你好，秀雲，認唔認得我啊？我係阿馮牧師啊，係啦。我好想咧，藉住呢一個短短嘅啲視頻咧，同你分享翻即係你嘅信仰喎。記得咧，過去到而家咧，已經信咗耶穌一段時間啦。咁咧，我知道女兒咧都喺當中時時鼓勵你。所以咧，牧師咧就雖然我呢2個月咧唔喺香港，但我都好想咧用呢啲嘅嘢咧同你講多少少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而家睇下咯噃。原來咧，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，作為基督徒，作為一個長者咧，我哋都要成長嘅，就好似一個 BB 仔啦，即係佢食奶。咁所以記得上次咧，我同你即係講過，原來咧基督徒咧成長百課咧就係講到耶穌你係邊個啊？我信咗你之後要點啊？咁我哋今日呢一套栽培嘅百課咧，係60歲至90歲都得嘅。咁咧我就少少講下啦。上次咧其實我哋講咗第一課噶啦，何謂信耶穌？咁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如果我問你，秀雲，如果有人問你，你信耶穌信啲乜啊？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係啊，第一，我信耶穌咧，我已經信咗耶穌。我之所以信耶穌，就係因為我係一個罪人，係咪啊？你同我講咯，我係一個罪人，救唔到自己。第二，我信耶穌咧，就係講我信我呢個罪人有耶穌拯救我，所以我唔會問你，如果你信耶穌，第二樣嘢就係我信耶穌為我上十字架，除去我嘅罪，係咪啊？係啦，耶穌第二上十字架為我死，更加咧第三就係信咗耶穌，我哋咧就好似上一次呢課講啦，咩叫信耶穌啊？信耶穌就係話我人生以後，即係話點都好，我會上到天家，所以3個要點就係信耶穌嘅要義啦。原來一句說話咧就講啊，你可以試下聽，讀埋都得噶。佢講乜嘢啊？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佢嘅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佢嘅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原來就係你剛才講嗰3個要點啦。第一，我係一個罪人，但係神好愛我，所以聖經話我信耶穌咧，就係信耶穌為我上十字架。第三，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一切信佢嘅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我信耶穌第三樣嘢就係有咗耶穌，我人生以後就要天家。係啦，咁上次我哋講咗呢一個，第一，我信自己係一個罪人，呢個就係信耶穌啦。唔單止，因為信耶穌嘅人咧，知道自己嘅罪人唔能夠救自己，所以第二樣嘢佢信得好清楚，就係我好相信耶穌基督曾經為我受暈上十字架，洗咗我嘅罪。第三樣嘢咧，就係我信咗耶穌之後，好有把握，我呢世人眯埋眼之後，耶穌會帶我返天家，就係呢3樣嘢啦。而今日咧，我哋好快又講第二課咯噃。耶穌講乜嘢啊？佢話我就係生命嘅糧，到我這裏來必定不餓，信我嘅永遠不渴。你可以再聽一次啊。耶穌話我就係秀雲嘅生命嘅糧，秀雲到我耶穌嗰度嚟，即係信佢，我必定心裏邊唔會滿足，唔會餓。信咗耶穌，永遠唔會飢渴，唔會裏邊有好多唔開心，因為有耶穌，我哋就好似人食飽嘢，好滿足。原來耶穌咧係我哋生命嘅食糧啊！以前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就好中意食一個咩啊生命麵包，加頓係嘛？當我食生命麵包嘅時候咧，我梗係肚餓啦，特別早餐啊，都係搽呢一個牛油果醬食早餐。咁當我食咗之後咧，我就即係覺得足夠啦。原來信咗耶穌嘅人咧都足夠，因為有耶穌一個嘅生命幫我哋。
有時我哋去到餐廳，哇，飲茶，我哋最緊要嘅就係健康，食嘅嘢希望食咗落去唔會屙，食咗落去能夠吸收營養。原來信耶穌，佢就好似中國人咁，我哋都好中意食嘢嘅，食得好，食好啲。其實所謂食好啲，就食得健康啲，令到自己嘅身體，甚至乎心靈都唔使唔開心。原來食耶穌求賺生命嘅糧有咩重要咧？生命嘅糧咧，其實即係你信咗耶穌咧，佢唔再係俾你睇到啲物質嘅需要，唔係再物質重要啦。聖經話耶穌講噶，佢話唔好為必壞嘅食物勞力，要為嗰啲存到永遠永生嘅食物勞力。啊，真噶！最後生命嘅糧滿足我哋心靈嘅需要。有時我哋都心裏邊好多囉囉攣啊，好想點，好想點，但其實有啲嘢，嗰啲嘢未必係最啱我哋。我哋應該祈禱話：神啊，我嚟到你嗰度，我一定喺你裏邊得到滿足，因為你會連我自己都唔知嘅需要，你為我預備。係啊，有時我哋未認識耶穌嘅人咧，好多時都會走迷，同埋唔清楚自己。但係信咗耶穌，我哋嘅生命就有平安啦。好希望今日同你講課呢個耶穌就係生命嘅糧，你就記住啦。耶穌耶穌，我唔再為嗰啲必壞嘅，即係呢啲食嘢嘅嘢咧，食咗屙翻出嚟咯，或者食錯嘢仲論盡屙到你死。但係我哋食嘅啱啦，耶穌就係嗰個糧食，心靈精神嘅糧食，俾我哋嘅心能夠得平安。有咗耶穌，我哋唔閉翳；有咗耶穌，我哋識得挨喺耶穌度。耶穌話：有你幫我，我自己有努力，咁樣你嘅身體一路好之餘，心靈都開心嘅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為止啦，短短地同你講到耶穌就係你生命嘅糧，希望你能夠時時祈禱啦。當你祈禱嘅時候，其實神就會將佢嘅信息、鼓勵嚟到你嘅生命。嗰個鼓勵、幫助、提醒、安慰，就係一個糧啊。當我哋喺日常嘅生活裏邊，有人問起我信耶穌，我話我好在有耶穌賜俾我天上嘅糧，願受人你都得幫助。我哋喺呢度完結咯噃，希望你生活健康同埋咧愉快。